上次就講過啦，Sony 嘅 100mm Macro GM 鏡頭咧就係一支打爆咗個 spec 嘅微距鏡頭啦。今日就真係攞咗呢支鏡頭出嚟咧，去影少少生態嘅嘢啊，感受下呢一支鏡頭嘅性能係咪真係提升咗咁多先。今日就攞咗呢支鏡頭咧出嚟影蝴蝶嘅，咁因為蝴蝶呢一樣嘢咧就有動有靜啦，都幾好影嘅。你又可以影下佢靜靜地喺度採下物啊，又可以挑戰下高速嘅攝影啦，就係影下佢飛嗰一啲嘅 moment 啦。咁啊用呢一支鏡頭咧就可以兩樣嘢都試得晒啦，又可以試下個靜態嘅時候個解像力係咪真係咁勁啦，同埋就係影動態嘅時候咧個追焦嘅表現係點樣啊？咁其實我自己頭先試過咧，就感覺到呢一支咧都係可以話係我用過咁多支嘅微距入邊啦，對焦速度最快嘅其中一支㗎啦。咁同埋就真係咧喺近距離去對焦嘅時候咧，佢都可以真係做到一個幾快嘅追焦啦。咁雖然咧就未至於去到現有一啲真係超高速嘅一啲鏡頭嘅對焦速度咁快啦。咁但係微距嘅世界嚟講咧，呢一支都真係可以話係幾無敵下嘅。首先鏡頭咧冇開任何電子修正咧，已經係冇變形咁滯㗎啦。而且咧畫面中心去到邊緣咧，就算喺2.8光圈全開，都已經有一個好高嘅解像度啊！咁睇 chart 就好難感受到嘅，咁真係要睇翻一啲實拍嘅影像啦。可以睇到咧，就咁用2.8光圈去影，放大嚟睇咧，蝴蝶嘅複眼、身上邊嘅一啲毛同埋翼上邊嘅一啲質感咧，都係完全係睇得非常之咁清楚嘅。微距鏡頭當然要睇埋個收細光圈嘅解像力嘅表現啦。去到16光圈嘅時候咧，配合 A1 Mark II 5000萬像素 CMOS，就已經係會有比較明顯嘅繞射現象噶啦。咁所以16光圈或者22光圈咧都唔太建議使用嘅。色散嘅控制都係好出色嘅，就算2.8光圈啦，喺焦點嘅內外都係完全冇任何嘅紫邊出現。另外喺用盡1.4倍放大率嘅時候，個解像力咧都冇明顯下降。有影開蝴蝶嘅朋友咧，都會覺得 100mm Macro 咧，其實就唔算係太過適合影蝴蝶啊，因為咧蝴蝶嘅防範性都幾高啦，所以你近少少又或者個動作大啲咧，佢都會即刻飛起噶啦。咁但係呢支鏡頭咧就可以加到2倍嘅真距鏡啦，就令到佢即刻變咗一支200mm嘅 Macro啊，仲要係有2.8倍嘅放大率啦。咁其實就變咗係一支以前單反年代咧都幾常用攞嚟影蝴蝶嘅一個焦距啦。咁嗰陣時咧好多朋友都會用180mm Macro 嘅鏡頭嚟到影蝴蝶嘅。咁雖然而家呢一支咧加咗真距鏡就變咗係5.6光圈啦，咁但係整體嗰個 size 同埋重量咧，其實都真係算係幾輕便嘅一個組合嚟嘅。咁雖然光圈係細少少啦，但係講真，你係咪真係需要用到咁大光圈嚟到去影啦？咁啊自己衡量一下啦。呢一支 Sony 嘅 100mm Macro GM 鏡頭，再加咗個2倍嘅真距鏡之後啦，解像力係輕微會降低咗少少嘅。咁但係整體嚟講咧，畫面中心去到邊緣咧，都仲係喺一個幾高嘅畫質上邊嘅。同樣都係咧，俾大家睇下一啲實拍嘅相啦。就算我咁樣放大咗嚟睇咧，你都仲係可以睇到好多嘅 detail 喺度嘅。其實如果唔係同之前未加真距鏡嘅一啲相片 sample 嚟到去比較嘅話咧，就咁睇而家呢幾張咧，我諗好多朋友都已經係收貨噶啦。同埋加咗真距鏡之後呢，個色散控制都仲係幾唔錯嘅。我感覺上呢，係比起一啲大光圈嘅定焦呢，佢仲係要好啲添嘅。再睇埋加咗真距鏡時候嗰個對焦嘅速度嘅表現啦。咁唔多唔少咧，係會比起之前未加嗰陣咧，係會慢咗少少嘅。咁但係睇翻由遠處對焦去近位嘅時候咧，嗰個嘅速度咧，仍然都算係幾快嘅。上次介紹嘅時候咧，有講過呢一支鏡頭係加咗一個 Z 軸嘅防震嘅。我自己使用嘅感覺咧，就係都真係同以前嘅微距係有一啲分別嘅。咁但係點樣用到個畫面 show 到俾大家睇呢？我就唯有諗咗咁樣嘅。其實呢個時候呢，我就將個 focus 咧定咗喺某個位啦，而我隻手呢，亦都刻意咧有少少前後咁樣去搖部機啦。你會睇到咧，除咗基本嘅防震之外呢，
連個焦點咧都好似冇乜點樣喐過咁滯嘅。所以我估計咧呢一個就係佢個 Z 軸嘅防震咧其中一個可以俾到支鏡頭嘅一個好處嚟嘅。咁講真咧，影蝴蝶咧就好難話真係用得盡佢嘅1.4倍放大率嘅。咁但係有1、2張咧，我都試過係隻蝴蝶真係冇乜防範之下啦，用到最盡嘅最近對焦距離去到影啦。咁其實出到嚟嘅畫面咧，當然就真係打爆晒個框嘅。咁但係就可以俾大家感受一下咧，即係如果用盡呢一個最近對焦距離嘅時候咧，咁可以影出嚟嘅蝴蝶咧個效果係點樣樣嘅？好似呢一種大概得3-4mm 長嘅蟲嚟講咧，用盡個1.4倍放大率嚟到影出嚟嘅效果咧，就會係咁樣嘅。所以影一啲真係好細微嘅動物嘅時候咧，呢一支新嘅微距鏡都幾幫到手嘅。呢支100mm macro 咧，除咗影昆蟲之外咧，都仲可以影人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揾咗力高出嚟啦，同埋咧仲有一個神秘嘉賓。噔噔，佢係手工，佢呢隻顏色係最original 嘅顏色咯，黃白色相間。我叫佢粟米係因為好似我哋平時食嗰隻粟米咧，紫色黃色嗰隻。頭先啱啱放佢落草地就超活躍，但係我諗佢而家攰啦，所以佢可以靜靜地做呢個鏡頭實測嘅 model。喺個膊頭會唔會跌落街啊？咁樣佢會捉實，佢有爪仔㗎。真係。嗯。有咩事我唔負責嘅。我會綁住佢。佢好似對你啲鬍鬚好有興趣。咁驚？而家好似啲動漫角色咧，唔知點樣擺隻寵物喺個膊頭。我而家係見到你定咗型咯，咁。我唔敢行啊！我驚一行佢跌咗落地，唔知唔算。誒，上手。係啊。佢行，你攞第二隻手接住佢就 OK。哇，好乖喎！係啊。同埋好驚，但係你覺得細嗰條尾會甩咗？唔會㗎，佢好放鬆啊而家。喂，唔好走啊！喂。鏡頭嘅對焦速度啦，以微距鏡頭嚟講都真係算好快下，再加埋主體辨識嗰度揀咗做昆蟲類型啦，好多時候一部 Alpha One Mark II 咧都係認到蝴蝶嘅身體嘅部分嘅，就算喺呢一個背光嘅情況底下咧，咁都仲係可以認到蝴蝶嘅身體嘅。咁所以喺影呢一類嘅題材嘅時候呢，而家呢一個組合呢，就會令到嗰個拍攝嘅難度係真係大減啊！就算去到差唔多最近嘅對焦距離啦，喺呢個情況你都可以睇到個追焦嘅速度啦，都真係唔算係特別慢喎。但係當然呢，準程度就好難話真係去到好高嘅，始終去到好近距離嘅時候呢，個景深真係太淺啦。咁但係有樣嘢咧都想俾大家感受一下嘅，因為以前嚟講咧，如果係拍片嗰陣，去到咁近距離嘅拍攝嘅話咧，我哋基本上都唔會用 AF 嘅。如果有經驗嘅朋友咧，應該會感受到咧，就係呢一支鏡頭咧喺呢個情況底下拍緊片嗰陣嘅 AF 表現咧，係真係算係幾出色下噶啦。同對焦有關嘅咧，就係支鏡頭係有 focus limiter 嘅。但係我覺得如果有得俾我哋 customize 個對焦嘅範圍嘅話呢，咁就會更加正啦。比起上一代嘅90 macro 咧，就會多咗一個嘅光圈環啦，同埋就係可以 declick 嘅。雖然無段式嘅光圈好似淨係同拍片有關啊，咁但係而家我影下呢，又發覺係有另外一個好處嘅。就係可能你預設係用咗大光圈，速度先決咁影咗一啲相之後呢，呢個時候呢就可以極速收細個光圈呢嚟到去再影一啲闊景深嘅相啊。咁變咗喺景深嘅切換方面呢，你就而家可以用個光圈環快速可以做到呢一個嘅設定啦。比起傳統用機身轉盤嚟做呢件事呢，就會快好多嘅。上條片都有講過啦，呢一個推拉式就已經可以切換到手動對焦同埋自動對焦嘅對焦環啦。
再加埋有對焦距離嘅刻度啊，變咗我哋要調節去想要嘅放大率嘅時候呢，都可以好快手嘅。鏡頭嘅抗圓光能力都係發揮得幾唔錯。咁總括嚟講咧，我就覺得 Sony 呢支100mm macro 嘅 GM 鏡頭咧，真係無論喺個解像力啊、對焦速度上邊啦，都係算係做得非常之出色㗎啦。咁而且佢個定價咧，亦都唔係話真係非常之貴啦。咁就算對比起一啲副廠嘅鏡頭咧，其實佢都係叫做貴幾千蚊啦。咁但係咧，佢又完全可以解放晒咧你部旗艦機上邊嘅連拍速度啊，又或者對焦嘅表現咧，都可以去到最極致啦。咁所以呢一支嘅微距鏡頭咧，即係如果係 Sony 嘅用家咧，我都覺得係一支必收嘅鏡頭嚟㗎啦。